大家好，今日要介紹俾各位觀眾嘅係一部動漫電影，叫做《哪吒之魔童降世》，係一部內地嘅大製作嘅動畫嚟嘅。導演同作者係餃子，好似花咗成5年時間，咁係2019年上畫嘅。喺當時嘅票房咧好犀利，好似係去到成50幾億，應該係嗰檔期嘅最高票房嘅電影啦。起碼就一定係呢個最高票房嘅動畫電影，真係厲害啦，破晒紀錄嘅。但係我就覺得好奇怪，好得意咯。個主角個哪吒其實個樣係好似辣布布喎，睇下你哋有冇咁嘅憧憬啦。特別佢睄喺啲牙嘅時候呢，就真係好似嘅。唔知係辣布布學佢啊，還是佢學辣布布個造型啦？呢部電影我都係前幾日先睇嘅啫，因為咧我想睇哪吒第二，而家喺點樣講戲院上緊畫噶啦，但係發現我好似冇睇過哪吒第一喎，咁啊所以應該要睇睇第一部嘅魔童降世，睇下佢係咩料數先。哦，咁令我驚訝，估唔到而家中國嘅即係嗰陣時嘅畫工啊，同埋特技啊，已經做得咁好喎，唔怪得知咁收得咧，咁啊一定有個原因嘅。咁亦都加咗好多周星馳式嘅搞笑橋段落去嘅，因為其實餃子咧係好崇拜周星馳嘅，所以咧有好多個位都係致敬周星馳唔同嘅電影嘅。你哋可以而家有興趣嘅睇完呢套戲就可以睇睇究竟有邊個位邊個動作係致敬邊套電影咯。例牌咧都要講講故事內容。話說呢個元始天尊咧就練成咗呢個靈珠同魔丸，咁見到呢個哪吒個媽啦，即係哪吒未出世啦，咁就已經懷胎3年都冇生到個 BB， 咁想將粒靈珠本嚟送俾佢，等佢可以生翻出個點樣講聖人出嚟嘅，可以幫助呢個蒼生嘅。點知有個壞人申公豹就喺度搞鬼 ，instead 嗰粒靈珠咧，咁就將粒魔丸咧就塞咗落去，所以咧就生咗呢個混世魔童嘅哪吒出嚟啦。咁開頭啦係就比較頑劣嘅，咁佢爸為咗睇住佢咧，咁亦都冇喺出邊即係搞亂咧，所以都唔俾佢出去玩嘅。好，咁元始天尊咧就定咗個叫做天劫，就3年後咧就會有天雷咧就會劈死呢個哪吒啦，因為就想阻止佢，驚佢魔性大發破壞呢個世界嘅。咁之後個故事咧就圍繞佢即係呢啲3年係點樣長大啊，點樣練好法術啊，點樣面對啲人情世故啊，亦都經過種種唔同嘅考驗嘅。咁3年後究竟哪吒會唔會俾天雷劈死呢？佢能否可以做翻個好人呢？係咪定係還是會變咗個超級大魔頭呢？咁你哋要睇呢套電影先可以知曉啦。呢套電影呢，而家10分我會俾6分半嘅，都唔錯嘅，我都幾surprise 嘅，睇到我係冇遇到係都比較好睇嘅。咁好啦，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第日之後有機會再見啦。但係記得 subscribe、like and share，多謝晒。